成為一個 long-term residence 咧，就會 subject to 英國嘅遺產稅。甚至係英國嘅資產物業啦、樓啦，包括香港都要扣除免稅額之後咧，就會打40% 㗎啦。雖然好似好簡單咁一個遺囑，但係個 wording 成日用詞要好精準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Moon 媽。咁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傾一樣可能好多住喺英國嘅香港人其實咧都放咗喺心入面，但係未必咁細諗嘅問題。咁咧就係遺產稅啦。嗱，好多人咧可能都會覺得啦，我都唔係好有錢，或者我啲資產又唔係全部都喺晒英國，遺產稅呢樣嘢應該同我都冇乜關係啦啩。但係其實你一唔小心咧，可能就係一筆幾十萬，甚至乎過百萬英鎊嘅稅，而且咧有啲咩事咧，你嘅屋企人仲可能好快就要拎錢出嚟交稅噶啦。咁所以咧，遺產稅咧係好重要，大家一定要了解多啲。始終香港冇遺產稅呢樣嘢啦，咁加上咧嚟緊喺4月啦，英國稅制仲會有一個同遺產稅相關嘅 update， 咁咧令到更多人開始擔心咧，就係會唔會影響到自己咧？所以今集我就請咗一位專做英國遺產規劃嘅信託顧問上嚟，咁咧佢會用最實際、最貼地嘅方式同大家講清楚英國嘅遺產稅其實係點運作，香港人最容易中伏嘅位又喺邊度等等。咁如果你都希望可以及早規劃好你嘅遺產安排，避免踏入昂貴嘅英國稅網，同埋令到你屋企人可以安心啲嘅話咧，咁呢一集嘅內容你一定唔可以錯過啦。Hello 阿 J 你好啊。 Hello 你好 Moon 媽，大家好。多謝你接受我嘅邀請啊，上嚟同大家分享英國遺產稅嘅資訊。係咁，今次就好開心啦，可以同 Moon 媽嘅觀眾們分享一啲即係我工作上面會遇到嘅一啲事情啊。咁阿 J 啊，首先咧，我都想請問你咧，可唔可以同觀眾簡單講下而家英國最新嘅遺產稅嗰個制度係點？其實而家嗰個稅率係幾多㗎？係啊，咁即係近年嚟啦，英國都好大幅咁樣去改制啦，即係稅務方面。咁今年開始咧，2025年4月6號開始咧，其實就已經由即係一直用開嘅居籍 domicile scheme 咧，就轉咗一個 residence base 嘅，即係一個居民身份為基礎嘅一個稅制啦。咁喺遺產稅方面咧，其實就已經係即係確定咗。總之咧，住夠10年嘅喺英國嘅，就成為一個 long-term residence 啦，或者喺20年內入邊有10年係留咗喺英國咧，都係會成為一個long-term residence 咧，就會 subject to 呢個英國嘅遺產稅，扣除免稅額之後咧，就會打40% 㗎啦，係一個定額嚟嘅，即係唔會話係漸進式咁樣嘅，係所有嘅過咗 exemption 後邊就係40% 啦。咁即係對於好多香港人嚟講啦，或者 BNO holder 啦，遺產稅未必係一個咁即時嘅風險啦。咁但係就佢對一個家庭嘅影響係可以好大嘅，因為你見到40% 嘅稅額都幾高啦。咁同埋唔單止係影響喺住喺英國嘅人啦，海外嘅即係包括喺香港居住嘅，但係投資咗英國物業嘅，都會受呢一個40% 遺產稅影響咯。咁當然即係遺產稅嘅規劃其實係一個整體 estate planning， 我哋叫做傳承或者遺產規劃嘅其中一部分啦。咁有好多時候無論資產大小都好，有啲譬如係遺囑啊，或者係一啲授權書啊等等一啲比較簡單嘅嘢咧，好多人都會忽略咗嘅。咁我都想即係喺講遺產稅規劃之前咧 highlight 下少少關於遺囑或者係 LPA 嘅嘢。40% 都真係幾多喎？咁其實係咪我哋每一個人都需要立遺囑呢？其實即使我哋係冇立遺囑啦，其實個財產都係會分俾屋企人同埋繼承人㗎啦。你可唔可以講下立咗遺囑同埋冇立遺囑係有啲咩分別啊？其實又真係未必話每個人都真係需要嘅。譬如有啲家庭關係好簡單啦，結構好簡單嘅，咁真係有可能。咁但係咧，即係我哋叫做一個 intestacy law 啦，係冇立遺囑嘅情況之下就冇遺囑繼承法啦。未必滿足
到每一個人嘅需求嘅，或者係佢希望財產點樣分配嘅意願嘅。咁例如咧，即係同居嘅伴侶啦 ，cohabiting 嘅partners 啊，或者包括甚至係 fiance 未婚妻、未婚夫咁樣。如果唔喺立遺囑嘅情況之下，佢哋因為唔係喺繼承嘅順位入邊咧，咁佢哋係唔會得到任何嘢嘅。咁另外就係好多時候我哋會忽略咗，可能英國同香港有少少嘅分別啦，喺嗰個繼承遺囑承繼規則之間，兩者之間係有少少嘅唔同啦。咁我簡單講一講，即係譬如喺英國咧，嗰個intestacy rule 咧係比較偏向，即係或者 favour 伴侶多少少嘅。咁一般嚟講啦，即係如果一個人過身咧，佢所有嘅個人財物咧都會俾咗伴侶啦。首先，咁另外咧就係有一個叫做 statutory legacy 一個遺產嘅 amount 啦，叫做喺英國咧就係322000磅。就會俾咗個伴侶，咁呢啲係扣除所有嘅開支啊，包括即係另外有啲 interest generate from 嗰322000咧都計埋啦。咁再剩低嗰一半咧，又會分俾個伴侶啦。咁再剩低另外嗰一半咧，先會再分俾嗰個小朋友或者後代嘅。咁喺香港咧，嗰個法定遺產嗰個額咧，其實就會低啲嘅，係低好多，係50萬港幣嘅啫。咁即係英國嗰邊就係即係接近300幾萬嘅港幣啦。咁香港呢邊係50萬嘅啫。咁剩低嗰啲咧就可以俾小朋友咁樣啦。當然，如果係冇伴侶，係淨係得小朋友嘅話，英國同香港都係所有嘢會交翻俾小朋友平均分啦。如果有幾兄弟姊妹嘅話。咁但係如果冇小朋友咁點算咧？喺香港咧，個伴侶咧，即係配偶咧，會首先會攞咗100萬先嘅。另外剩低嘅50%咧，就會分俾爸爸媽媽啦，因為喺冇小朋友嘅情況之下啊嘛。咁但係喺英國咧，如果係冇小朋友嘅情況之下咧，就所有嘢全數就俾伴侶噶啦。咁所以呢一個係都，我覺得都係一個幾大嘅分別嘅。咁可能有啲人未必會懷疑到啦。咁所以如果呢一個差別，可能有啲人係會 concern 嘅話，咁我覺得遺囑呢件事就係真係要諗諗啦。明白。咁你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英國遺囑嘅類型同埋內容啊？咁即係我哋講緊 common law 嘅will 咧，其實大部分叫做普通法國家都適用嘅，包括香港、英國咁樣啦。咁我哋英國嘅客人又或者去英國嘅客人去做一啲 will 咧，好多時候咧都係即係除咗 single will 即係一份嘅遺囑一個 document 之外咧，好多尤其是係結咗婚嘅couple 咧，佢哋會做 mirror will 嘅。其實兩份 document 咧個內容係一樣嘅，只不過係兩份即係 separate 嘅文件啦。咁當然可以改動或者係 revoke 係隨個人嘅意願啦。咁另外有一款咧就叫 joint will 啦，叫聯合遺囑啦。咁就需要兩公婆可能大家同時間去同意去改或者去 revoke 噶啦。咁最多人做就係 mirror will 啦，係啦。簡單講一講遺囑嗰個內容係有啲咩啦？即係通常就個 title 就係 last will and testament 啦。咁有啲 clauses 嘅，最基本嘅咧就一定會有個 limitation of effect 啦，就會即係限制咗嗰個地域啊，即係話呢張遺囑係淨係放 UK 嘅，或者淨係放香港嘅。咁有個 revocation 啦，通常就係撤銷之前啦，或者係保留某啲地區嘅 will 啦，或者係真係定係全部去 replace 晒之前嘅 will 咧等等，係啦。咁另外就係執行人嘅任命啦 ，executor 啦，通常係 appoint 都係屋企人嘅，可能係甚至係仔女都得嘅。咁亦都包括嗰個繼承 executor， 即係 successor executor 啦。萬一嗰個執行人佢未必做到個角色，咁會唔會有個後備嘅咧？係啦。咁另外都係好重要啦 ，depositive provisions。咁就係點樣處置嗰啲遺產啦，即係點樣分配啦，係直接俾某個人啦，定係話擺落個信託度咧？咁都要寫得好清楚。咁另外如果有啲 minor 小朋友或者啲 vulnerable 嘅，咁係需要 guardianship 啦，可能要 appoint 一個 guardian 俾佢啦。咁亦都有啲人佢會寫低我想捐俾慈善團體嘅一個 charitable bequest 咁樣，或者係甚至有啲寵物啦，即係關於寵物嘅條款啦，都會寫低點樣照顧寵物。亦都外國人都會寫埋嘅，甚至就係啲即係喪禮上面嘅意願啊等等。咁可以好簡單嘅，咁但係亦都可以好複雜，因為個用字一定要好精準啦。係。咁聽你咁講咧，係咪每個地方都有獨立嘅遺囑文件會比較好咧？如果我喺香港同埋英國都有資產，係咪最好各自立一份遺囑咧？
係啊，你講得啱啊！其實咧就最好recommend 翻每個地方都有一份文件嘅，原因就係因為咧到時真係死亡發生嗰陣時咧，屋企人係要攞住嗰份正本去交俾 probate court 去做遺囑承辦嘅。咁所以最好就如果英國有資產，咁啊英國準備一份，香港亦都準備一份，咁就唔會因為個正本嘅問題而拖延咗成個 process 咯。咁我係咪應該需要獨立咁樣分別請香港嘅律師幫手處理香港嘅遺囑啦，跟住英國嘅律師就幫手處理英國嘅遺囑咁樣？其實就遺囑咧都有啲人自己寫嘅，因為就冇話法律一定律師去 draft 啦。咁最好當然係揾翻 will writer 或者律師去 draft。因為啱啱都講話，即係雖然好似好簡單咁一個遺囑，但係個 wording 成日用詞要好精準啦。咁譬如喺啲開頭嘅條款嗰度，譬如個 revocation clauses 定義得唔清晰嘅話，可能令到成份文件嗰個合理性即係嗰個唔 valid 啊。或者係同其他嘅已經現有嘅一啲遺囑可能有啲抵觸等等，咁所以要考慮嘅嘢都唔係咁簡單咯。另外就係即係都要 fulfill 一個見證人嘅 requirement 啦，需要兩位做見證啦。咁見證人可以係嗰個遺囑執行人嘅 executor 嘅，但係就唔可以係個受益人咯。咁好多時候咧，嗰個 executor 或者都係屋企嘅成員，同時間亦都係個 beneficiary 嚟噶嘛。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就唔可以去做 witness 啦，就一定係要揾個第三方係啦，去簽名啦咁樣。咁遺囑係我哋香港成日講嘅平安三寶之一啦。咁另外兩個就係預設醫療指示同埋持久授權書啦。其實咧呢兩樣嘢同普通嘅授權書係有啲咩唔同㗎？我想問下你咧，英國係有冇類似嘅嘢㗎？其實咧就英國都有嘅。咁授權書又係啲咩咧？咁一般嘅授權書咧，喺精神上冇行為能力，即係佢諗唔到嘢或者佢做唔到一個 decision 嗰時咧，就會失效噶啦。咁持久授權書即係香港我哋叫 Enduring Power of Attorney 啦 ，EPA 啦，咁係喺嗰個人即係授權人喪失咗行為能力、精神行為能力嗰陣時，亦都可以持久地發揮作用。咁即係賦予咗某個人去幫佢處理佢嘅財政事務啊咁樣樣。咁所以就喺香港我哋叫 EPA 啦。咁喺英國咧之前都係叫 EPA 嘅。咁但係喺2005年咧即係嗰個 Mental Capacity Act 之後咧就叫做轉咗做叫做Lasting Power of Attorney 就 LPA 啦。咁其實個範圍會更加廣嘅，佢唔單止係包括一啲即係財務嘅事情可以透過張 LPA 去處理啦，另外都可以有一個叫做healthcare and medical 嘅 decision 可以用 LPA 去處理嘅。而香港呢邊咧淨係做到呢啲財務嘅 decision 啦。咁關於醫療嘅決策咧，就通常就係透過一個advance directive，即係你啱啱講嘅預設醫療指示。咁關於財務同醫療決策咧，你頭先所講嘅 EPA 同 LPA 其實係涵蓋咗啲乜嘢㗎？有冇咩特別要求咧？因為我聽講過咧，好似係需要請律師同埋醫生作為見證，而且係必須要註冊嘅喎。係啊，冇錯啊，其實係要做即係簽名啦、見證啦，亦都需要做註冊嘅。當然即係英國同香港有少少分別啦。咁我喺解釋兩者嘅即係分別之前咧，都簡單講一講佢個幾個角色啦。一個申請人啦，譬如一個人佢要寫呢一張授權書嗰個當事人啦。咁另外佢要揾一個即係 attorney 啦，即係類似係一個幫佢執行呢件事嘅人啦。通常都係嗰啲親朋戚友啊、屋企人啊咁樣樣。咁佢唔可以係個 witness 啦，係啦，佢都唔可以係 witness 嘅 spouse 去做呢一個 attorney。咁通常都係揾伴侶啦，即係老婆啊、老公啊，或者係屋企人啊咁樣。咁可以咧揾兩個 attorney 嘅。即係可能揾老婆或者個仔一齊做，咁兩個人可以同時去決定啦，又或者係分開去做決定都得嘅。香港呢邊咧就填兩張 form 啦，即係如果係一個人嘅就填 form 1啦，如果係兩個人一齊執行就填即係 form 2咁樣啦。咁英國呢邊咧嗰個 witnessing 咧就係要有一個 witness 啦，同埋一個 certificate provider 嘅。咁witness 同埋 certificate provider 可以係同一個人嚟嘅。
咁點樣去做一個 certificate provider 咧？喺 UK 咧，其實就冇話一定係要醫生啊或者律師嘅。其實嗰個要求係相對上比較叫做簡單啲，冇香港咁要求咁高嘅。我陣間會講到香港嗰邊。咁總之呢個人咧knowledge base 咧或者 skill base 嘅 certificate provider 咧，簡單啲嚟講就係佢要認識個當事人至少2年啦，可以係朋友啊、鄰居啊咁樣。咁又或者係有 professional skills 啦，即係譬如係你嘅 GP 啦，即係醫生啊、律師啊、will writer 啊，或者係 social worker 咁都得嘅。咁而喺香港啱啱講到啦，其實個要求就比較告知佢一定要係喺香港註冊嘅醫生或者律師去做嗰個見證人同埋嗰個即係去簽名嘅。咁barrister 大律師咁都唔得嘅，即係要 solicitor 咁樣啦。咁兩邊都係需要去註冊啦。咁香港呢邊咧就係同High Court 嗰邊去註冊啦。咁英國咧我哋就叫做Office of Public Guardian OPG 嘅。係啦，咁就填好晒、簽好晒名咧，就寄去 OPG 嗰度啦。咁佢就會揼個印㗎啦。好啦，咁講到其實係包啲咩咧？即係佢點解要用呢啲 LPA 又好或者 EPA 咧？其實係譬如個人做唔到個 decision 啦，昏迷咗，咁嗰個授權人即係個 attorney 咧就可以攞住個 LPA 啦，就去同銀行啦，譬如開戶啦，或者攞錢啦，或者係同稅局去 deal 啦，又或者係處理嗰個當事人嘅 pension 啊、養老金啊等等嘅所有關於錢銀嘅事情啦。咁英國香港呢邊都係㗎啦，即係嗰啲機構啊、銀行啊係需要你提供正本啦。咁英國嗰邊亦都有個 electronic copy 嘅，咁有啲機構佢會接受一個 e-copy 嘅。咁至於醫療方面英國嗰邊叫 LPA Healthcare and Medical 啦，保健醫療決策啦，其實個範圍其實都幾廣嘅，即係包括 home care 要 care home 啦，即係譬如護理院啊、老人院啊嘅 decision 啊，同埋包括入邊嘅飲食安排啊，都可以透過呢一個 LPA 去處理。咁另外亦都包括一啲即係好比較嚴重啲嘅重大啲嘅決定啦，即係維持生命嘅治療啊，呢啲都可以喺張 LPA 嗰度寫嘅。咁嗰張 form 入邊咧都已經有個 option A、option B 咁樣噶啦。譬如我全權受理我個attorney 去幫我做決定，又或者 option B 咧就係佢嘅俾嘅決定啦係僅供參考嘅啫，所有嘢係等醫生最後嘅專業判斷啦咁樣。咁喺香港呢邊咧個要求就當然係即係相當嚴謹啦。啱啱講到佢冇一個即係 EPA 版嘅 healthcare 嘅或者medical 嘅 EPA 啦，都係用翻 Advanced Directive 預設醫療指示去做嘅。咁淨係喺一啲即係好 extreme 嘅情況，例如果我喺未來喺個末期病患或者係無法逆轉嘅昏迷狀態啦，或者係一個持續植物人嘅狀態之下咧，我就希望醫生唔好幫我做以下某啲維持生命嘅治療啦，可能係一啲人工輔助呼吸啊，或者係心肺復甦啊，或者注射一啲即係抗生素等等等等。咁呢一個當然係一定要同醫生去溝通好先去做噶啦。醫管局嗰邊都有啲 form 去填嘅。咁同埋咧講翻 UK 嗰邊咧又係點咧？其實 UK 都有呢個 advanced decision 嘅，之前叫 advanced directive 啦，都係或者叫做living will 啦，而家轉名做 advanced decision 啦。咁其實佢填完之後咧，同呢個 LPA 係咪有conflict 嘅兩樣嘢？咁其實可以兩樣嘢同時一齊去運行嘅，即係譬如如果有啲人已經之前寫咗一份 advanced decision， 佢去申請呢個 LPA 去做 registration 嗰陣時就可以 attach 埋落去咯。咁就話俾 OPG 聽呢一個係advanced decision 咧，入邊有啲好detail 嘅 instruction 啦咁樣。咁個OPG 咧就喺做登記嗰陣時一次過就即係成份文件去睇㗎啦。咁當然啦，即係呢啲LPA advanced decision 啊，即係關於 medical 嘅嘢咧，係最好就揾翻專業人士去幫你啦，睇下兩樣嘢會唔會有 conflict 啊，同埋點樣去寫啦，點樣去 present 啦，亦都要同自己個 attorney 去溝通好啦，佢去執行你嘅指示嘅時候，佢係有幾多權限啊等等。咁亦都可以即係參考住 NHS 嘅 website 啊 NGO 應該有個 NGO 叫 HUK， 其實都幾多 information 嘅，大家可以去睇一睇。咁同埋就另外，即係如果你個 attorney 咧，佢破產啦，或者佢自己都行為能力冇咗嘅時候咧，或者你同佢離婚，可能伴侶係你嘅 attorney，你同佢離咗婚咧，你都要通知翻個 OPG 嘅。
係，咦咁跟住咧，我又想問翻遺產稅嗰度啦。最近英國呢邊咧咪有啲更新嘅，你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嗰個新政策係點樣啊？好啊，咁最新嗰個 Autumn Budget 嗰度啦，都有即係 confirm 到，其實嗰個遺產稅嗰個門檻咧係會凍結至2031年4月嘅，即係話現有嘅325萬港幣咧，即係32.5千英鎊嘅 New Rate Band 同埋嗰個居住 Residence New Rate Band 17.5千鎊。都係維持到去2031年，即係佢都唔諗通脹嘅所有嘢啦，即係嗰個限額，即係個 exemption 就係 limit 咗係咁多啦，未來幾年咁樣。咁另外咧有一樣嘢幾得意嘅，叫做豪宅稅啦，即係High Value Council Tax Surcharge， 即係 Mansion Tax 啊，我哋叫。咁佢都會影響嘅，佢會即係針對2000萬港幣，即係200萬鎊以上嘅豪宅啦、住宅啦，去徵收一個每年嘅 tax 啦。總之過咗200萬嘅就會每年加多2500鎊嘅稅啦，係啦。咁另外就係一個叫做農業財產減免啦 APR 啦、Agricultural Property Relief 啦，同埋個 Business Property Relief 咧，都會係下年嘅2026年4月開始咧，嗰個扣稅額咧由原先嘅無限咧變咗做limit 咗去100萬鎊噶啦。咁呢樣嘢我都想提一提，原因就係其實佢都會影響到嗰個整個 IHT 嘅 planning 㗎，因為有啲人可能會利用到呢一樣嘢咧，去幫手去存啲資產俾仔女。咁我俾一個簡單嘅例子就係話如果一個女士咁樣啦，佢不幸去世啦，咁佢將個價值係10萬英鎊嘅屋俾個仔啦，另外就係40萬嘅一啲金融資產又係留翻俾個仔咁先算啦。咁同埋仲有50萬係俾佢個先生嘅話，咁成件事係點樣去計數咧？就係俾佢仔嗰度咧，佢嗰個居所咧，因為係得10萬英鎊啊。即係佢嘅價值係得十萬英鎊，即係100萬港幣。其實佢扣唔晒所有嘅17.5千嘅，佢淨係扣到嗰個10萬鎊嘅啫，淨係間屋啦。咁間屋同其他資產就分開咗去計啦。咁個40萬鎊咧就扣盡咗自己，即係嗰個女士嘅32.5千鎊嘅免稅額啦。老公嗰度咧50萬英鎊俾咗老公咧，咁佢個老公唔需要擔心，因為係有一個叫做 spouse exemption， 即係夫婦之間係有一個免稅嘅，咁啊唔需要擔心。咁但係個仔咧就啱啱講到啦，因為佢最後計出嚟個應稅嘅總額咧就係7.5千鎊啦，咁個40萬佢減咗個32.5千，咪得翻7.5千鎊咯。咁所以個仔咧就需要大概交3萬鎊嘅遺產稅啦，即係40% 啦。咁通常就喺6個月之內去交俾嗰個 HMRC。咁因為一個人死咗之後，咁政府佢就會即刻寄嗰張tax bill 過嚟㗎啦。咁要用現金啦。咁冇現金咧，佢都有個分期嘅計劃嘅。最好就一次過俾啦，因為分期嗰度都會產生利息啦。咁我都喺度補充多一個例子啦，一個香港家庭過去英國嘅幾常見嘅一個 example。咁我哋假設陳生同佢太太同2位小朋友幾年前居咗喺英國咧，咁10年後變成 long-term residence 之後，佢哋嘅 IHT exposure 會係點咧？點樣計咧？咁首先即係我哋要睇下佢哋嗰種資產啦。陳生咧佢let's say 喺銀行嗰度有200萬港紙嘅投資同埋 cash 啦。換算翻即係當係我哋當個 exchange rate 係10嘅話，就係20萬鎊啦。咁香港嘅層樓就45萬鎊啦。咁每年都產生租金係1萬鎊嘅。咁佢哋到咗英國，亦都買咗英國嘅樓啦，做一個居所啦，就35萬鎊啦。咁佢哋 total 嘅資產咧，香港、英國所有嘢夾埋咧，就有115萬鎊啦。咁我哋睇下10年後啦，即係如果當10年後，我哋首先粗略咁計算啦，為咗方便咁去做呢個 calculation 咧，按當物業啊資產啊都唔升值啦，咁投資嘅收入咧，嗰啲 income 咧，亦都用作平時嘅使費啦 expenses 啊，同埋交咗其他稅等等啊，咁佢好粗略咁樣當係10年後佢哋嘅總資產咧都仲係115萬鎊啦。咁呢個時候，如果好不幸地陳生過咗身啦，咁個 IHT 係點計咧？
咁太太咧去接手呢啲資產嗰陣時候咧，其實就冇事嘅，因為佢哋夫婦二人有一個unlimited 嘅 spouse exemption 啦。咁注意啦，即係呢一個unlimited 嘅 spouse exemption 咧，係要兩位嘅身份都係 LTR 或者係 non-LTR 啦。咁如果其中一位係non-LTR，另外一位係 LTR 嘅話咧，就未必係 unlimited 㗎啦。好，咁如果佢陳太喺呢個時候亦都不幸咁過身，咁點算咧？咁兩位小朋友咧就要交遺產稅啦。115萬磅資產咧，當然可以扣咗嗰個 lifetime allowance 啦，即係嗰個 residence new rate band 同埋嗰個new rate band 啦。咁 total 咧，夫婦二人咧夾埋就有100萬磅嘅。咁115萬減咗100萬，就有15萬磅咧嘅資產咧係要 taxable 啦。咁即係佢哋兩位小朋友咧就要俾6萬磅，即係60萬港紙嘅遺產稅啦。咁都 OK 嘅，不太差嘅。咁但係咧，如果即係 let's say 陳生嘅父母啦，即係爺爺嫲嫲啦，喺香港有啲物業或者其他資產都好啦，total 係60萬磅，即係600萬港紙咧，傳咗俾咗陳生，咁成個 situation 咧就會唔同咗啦。咁亦都假設啦，所有嘢即係都係好似啱啱咁樣計啦，咁。同時係即係佢哋兩位即係陳生陳太都不幸離世嘅話咧，咁小朋友要交嘅 IHT 咧就會高咗好多噶啦，因為而家嗰個總資產咧就175萬磅噶啦，去到咁扣晒所有嘅 lifetime allowance 啊，所有嘢咧就兩位小朋友要交嘅遺產稅咧係變咗做30萬磅，即係300萬港紙噶啦，咁都係一個幾大嘅數咯。同埋就要用 cash 去俾啦 ，IHT 嗰個 tax bill 咧用 cash 去找數嘅。我想問下嗰個遺產稅咧，總資產係會計埋物業啊，計埋其他嗰啲稅項啊，噼里卡啦去計定係點樣？通常係睇啲乜嘢？其實就好睇個人嘅身份嘅，譬如啱啱講到嘅，譬如陳生陳太嗰個例子啦。如果佢去咗英國10年咧，成為咗個 long-term residence， 即係佢就要全球徵稅嘅，即係 worldwide tax， 唔淨止係英國嘅資產物業啦、樓啦，包括香港嘅都要。包括佢爸爸媽媽，即係陳生嘅爹哋俾佢嘅物業。當然佢就冇事啦，佢接收嗰陣時係 tax free， 因為佢爸爸係香港人啊嘛，即係阿爺係香港人。咁但係佢傳到俾下一代個小朋友嗰陣時咧，咁因為陳生已經成為一個 long-term resident， 所以佢所有即係全世界擁有嘅資產都係計落去，無論係屋所有嘢名畫咁都會嘅，都會計落去嗰個遺產嘅稅項度。明白，唔該晒你阿 J 講得非常之清楚同埋非常之詳盡。去到最後咧，我想問下你哋公司其實係有啲咩服務嘅，同埋咧你哋係咪有一個特別嘅優惠可以 offer 俾我哋嘅觀眾嘅？係啊，我哋而家咧都有一個8% 嘅優惠俾翻 Moon Ma 嘅觀眾們啦，即係啱啱提到嘅，包括係授權書啦，同埋遺囑，因為我哋就係UK 嘅 will writer 去撰寫嘅，咁當然我哋總部喺香港啦，咁喺香港嘅朋友可以隨時上我哋 office 去做翻呢一啲文件嘅。咁另外提到啲信託啊，或者啲更加即係複雜嘅structuring 咧，我哋都會有服務嘅。咁嗰度嗰個都會有翻少少優惠俾翻觀眾嘅，如果有需要嘅話。咁另外都即係有啲免費嘅 assessment 可以俾大家去睇睇啦，包括就係嗰個 IHT 嘅 calculator。可以 share 翻條 link 俾 Moon Ma 啦，咁嗰度 click 入去咧，大家入翻啲簡單資料就可以睇到自己大概個遺產稅後代要幫自己交幾多遺產稅啦，同埋可以即係如果有啲朋友佢唔清楚自己都係咪真係會成為一個英國嘅residents 咧，可能周圍飛嘅朋友或者係可能全世界唔同地方都有屋企嘅周圍工作嘅。喺英國 stay 嘅時間唔係好耐嘅，咁我哋都會有一個 flow chart 可以俾大家去睇翻咯。係啦，如果大家都想索取呢一個工具啦，或者係揾阿 J 佢哋公司同你去處理遺產或者係信託嘅嘢咧，都可以填寫翻 info box 入面嗰條 Google Form 嘅。咁阿 J 同埋佢嘅團隊啦就會覆翻大家噶啦。
係啦，咁好啊，咁今日真係好多謝晒你啊 J， 同大家傾咗好多關於英國遺產稅啦、遺囑啦，同埋授權書方面嘅知識啦，教咗大家點樣提早去為將來做準備啦。其實我覺得咧，每個人嘅情況都唔一樣咯。如果你嘅資產仍然係喺免稅額之內嘅，咁就可能相對上就會個安排比較簡單啦。但係如果資產係已經超過咗個免稅額嘅，正如頭先阿 J 所講啦，咁就可能咧需要用到信託同埋一啲其他比較複雜嘅架構啦。尤其係當你嘅資產係分佈喺唔同嘅國家嘅情況之下，可能香港有啦，英國又有啦，咁就真係需要好仔細、好有系統嘅規劃咯。咁希望今集可以幫助到大家更加了解英國嘅遺產稅啦。嗱，如果咧你覺得今次呢條片嘅內容對你有幫助嘅話咧，就記得 like 啦、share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咁有任何問題咧，亦都好歡迎大家喺下面嗰度留言嘅。好，咁各位觀眾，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Merry Christmas! Yeah, thank you!